哇！冇諗過仲有咁靚櫻花喺度啊！好靚喺度。哇！呢度櫻花園啊，靚喺度，靚喺度。哇！櫻花園呢度靚喺度。哇！哇！哇！好靚櫻花，真係冇得頂喺度。哇！後邊係雪山喺度。哇！呢個逆光唔靚喺度。櫻花園呢度靚喺度，衝上去。哇！飛落嚟櫻花，呢啲傳統靚櫻花。今日好天藍天白雲啊！琴日落大雨，冇嘢睇喺度吓。唉，靚啊靚啊靚啊！哇，鬆埋嚟啊！哇！啊，我都估到有啲水尾汁噶啦。即係你高啲地方凍啲，咪遲啲開櫻花。下邊盛江日頭20度，冇晒啦定。哇！真係冇得頂喺度。啱啱啲櫻花咁飄緊落嚟啊！哇！過多2日就冇噶啦。呢度咧就拍有啲逆光都拍下啦。太靚喺度。再拍一個 shot， 有啲有得拍嘅。OK， 好啦，完啦，翻上車啦。走。有巴士嚟呢度。好，呢個溫泉鄉嘅喎，櫻花大道，車開得好慢。前被呢啲大雪逼啦，3米高。哇！越上越多應該嚇。靚。呢度一路行上去有大雪壁。頭先個10米深嘅，呢個2米好睇嘅。咁呢度咧就係防雪嘅吞泉，避免公路咧俾啲雪衝。黑地啊，睇啲雪嘅度。雪場嘅度。唔使去到垃圾黑堡嗰邊。呢度8番坪大雪壁啊吓，咁啊呢個影一影呢度啊，咁啊我呢度兩邊影下，呢邊我呢個方向逆光啦，啊 ，OK， 好，咁啊行一行啦。呢個大雪壁咧就係呢個盛江坐巴士嚟咧，就大約2個鐘頭上到呢個位度啊。咁啊一日得1班巴士，即係為咗嚟呢度咧，就要盛江住一晚。
啊！呢次開車嚟咧就2個鐘頭開到嚟啦。咁啊，琴晚即刻可以到啦。咁我呢邊左右都睇下大雪壁啊。咁呢邊有啲陰嘅啊。好，咁一路行過去啦。頭先呢度人哋大約3個人咁高啦，6米高到呢度啊。呢度轉個彎睇下啦，喺路中心。冇車轉啊。OK， 有車嚟就走啦。好，影夠啦。OK。哇！佢話有3米高啦，呢度夠玩啊！哇！呢個屋俾啲雪遮晒呢度。OK。影一張就係景先，冇人嘅呢度。嗱，啱啱有人都嚟 feel 到個高度啦，3至4個人咁高啦，一個人1.5米啊嘛，1.6米，3個5米幾，6米度啦，6米高度啦，係啦。Perfecto， 2次班。咁啊，呢度又影相啦，靚啦！哇，真係靚住呢度，大雪壁啊，正啊 ！OK， 哇，下2個 shot 夠啦，影個效果啊！大雪壁啊 ！OK。搞掂，咁多都夠啦，應該啊。OK， 下 skiing 嘅夠啦，好。逼啦！再嚟一次。拍埋呢個 shot 收工啦，聽日仲有嚟拍，不過呢個好完美咁嘅天氣，順光啊！睇個ပုံ仔，哎呀，仲要拍呢個嘢，爭啲唔記得咗。OK。另外一個雪壁啦，咁呢個就由嗰個八幡平頂上啦，就行落去呢個恒七溫泉啊嗰個地方。咁啊，呢個雪壁就都幾高其實啊，幾細都唔錯其實。老實講，我覺得係幾靚嘅，唔一定係嗰個位啦，藍天白雲啊，唔錯呢個吓。OK。好啦，我後邊呢個方向咧就係由呢個聖江過嚟嘅啊。咁咧大雪壁 ，OK， 有車嚟比比啦，喺路中間行啊。哦，有車聲翻嚟。好啦，呢個大雪壁啊，咁呢個叫做咩啊？八幡平大雪壁，唔使走到落山黑河咁複雜啊！搭巴士嚟得㗎呢度啊！呢邊試下啦。唔同角度啦嚇 ，OK， 呢個位兜個圈啊，咁牆壁咧就我而家後邊呢個2米高，轉個彎呢邊就勁啲嘅，3米到呢度啊 ，OK， 太正實在，仲有車嚟，冇車嚟嚇，3米高喺呢度啊
哦，立山刻薄咗10米啦，3米都呃到人㗎啦，都已經唔錯㗎啦嚇。OK Dash 啦，好夠晒皮啦。OK， 呢個又繼續啦嚇。咁呢個又另一個大雪壁啊。總之呢個成條路都係咁啊，真係冇諗過咁特寶玩雪啊 ！unexpected result 啊，真係咁啊！成個旅程 highlight 啊！原本我諗住浸溫泉啫嘛嚇，呢個地方咩藤七溫泉，咁啊諗住啊去一個秘境浸個溫泉，冇諗住咁多雪場玩影相咧，效果真係一流喺度真係。哇！正到冇朋友啊，真係。OK， 好。咁啊，呢一個雪壁咧，雪場就唔係好高嘅啫，不過佢順降啦。啊，拍一拍呢度啊。OK， 咁啊，攞10零秒就夠啦。咁啊，入口呢一度咧就有一個圖表啦。咁有個陳文莊添，唔知有冇住啊？好，咁啊呢個入口表喺度啊。好，一開波就要行雪㗎啦，零裝備冇諗過咁激嘅。我諗住行山，冇諗住行雪嘅，零裝備啊。OK， 哇，有排行啊，鋪好啲。OK， 行幾步睇下效果點啊？咁呢度咧旅遊局就租啲靴啊，同埋鋪嚇。咁有個展覽室賣嘢嗰度啦，仲好多嘢講。賣嘢呢度啦嚇，有料俾錢嘅圖啊，八甲坪山呢度啊。好啦，諗住嚟散步啊，冇諗住行雪山嘅，因為起步全部都雪啊。咁條路線清晰嘅，你整咗啲鋪喺度啦。咁啊又跟住上，就上到去1600幾嘅，上幾十啫嚇，有個好靚嘅火山湖啦，幾凍喺度啊！好彩有太陽，落雨又真係冇行㗎。頭先分叉口咧，就如行呢度穿過打橫移咧，就去一個鏡湖嘅地方嚇。因為有啲人喺呢邊翻嚟，唔好理㗎啦。OK， 好飄逸喺度，好特別喺度，係啦，好靚喺度。OK， 咁啊啷啷聲就有啲咩啦？唉，繼續啊！嗰邊行到過嚟呢度咧，呢一個咧就叫鏡湖啦，但係啲冰雪仲未融啦，可能要多2個禮拜融咗啲，有啲水先靚咯。睇個景咧就係藍色嘅，好似咩咁樣嘅辦法啦。OK， 好，咁啊，但個雪波都幾靚嘅其實啊。咁應該就行上山頂呢度啊，鏡湖即係大家講。好啦，呢一度唔同角度睇啦，鏡湖啊，結晒冰唔靚啦，融雪先靚啊，冇辦法。咁啊，湖側邊咧就有啲樹木啊。我而家繼續上呢個雪坡都幾高，係老實講唔係講笑，幾高喺度。OK， 好難啊呢個位啊，差唔多平噶，有支嘢咁嗰度坐到最頂噶。OK， 唉，行個大圈2個鐘，洗圈1個鐘，行洗圈算數啦，怕嘢算啊嚇。咁啊冇嘢嘅，嗰個 Map.me 咧就有呢個地圖嘅路線嘅。而且跟住呢啲鋪粉紅色絲帶啊，唔會行錯。好特別啦！好得意啊！每一棵樹有樹嘅地方咧，嗰雪就融嗰一部分圍住個圈㗎，好奇怪啊！嚟到呢個8番坪頂正前方嘅路咧落去嘅，
咁啊頂有個碌勾啦。OK， 通常個 view point 咧，山頂我以為好高嘅，平嘅運吉嘅，1600幾米啊！我諗爬升100零米由嗰個巴士站嗰度倒車油啦嚇。好，呢一望無際大雪坡真係好特別呢度啊！冇諗過諗住浸溫泉，冇諗住行雪山。呢度好啊，雪唔係好多，容易處理。嗰啲冬天去，哇！嗰個乜鬼青森嗰度頂爆大雪，睇大雪搞唔掂，太凍。而家好啊，即係溫度唔係好凍啊，10度到啫嘛，6、7度啦，10度當係10度啦。有太陽唔係好凍，有雪玩幾好啊！哇，正喺度。好啦，差唔多呢度啊。好啦，另外一個湖啦嚇，咁又係啦，冬天結咗冰咧就仲未有湖水睇啦嚇。我諗遲多2、3禮拜嚟咧就好啦。啲雪又未融晒，有啲水藍天打落去，好大啲湖都係。OK， 咁啊上次 TMB 嗰個 Blank Lake 就靚，啱啱好融咗雪。有湖水，溶晒又唔靚啊！冇雪，係有啲雪雪掟嘅喎。好啦，呢個過多3個禮拜嚟又點啊？啲雪溶咗，有水就靚啊！冇辦法。咁呢個屋嘅有個 hut 啦，有個山莊啦。過去睇下㗎。OK， 哦，靚。呢一度就睇埋啦。OK， 呢有個 hut 嘅度啊。咁啊，兜個大圈，翻呢個坳位就落山啊！咁啊，2個鐘頭起碼行啊。佢個路標就係1個鐘頭搞掂嘅。咁2個鐘頭之後都 OK，1點鐘山頂度都可以。啲雪融咗先有水嘅，咁啊而家就得個凹陷咗位啦。但係佢見到啲雪係幾厚啦嚇。OK， 咁之後邊有3個又係 cross country ski 嘅好堅靚嘅3個，2男1女啊。裝備呢啲真係我都唔掂嗰啲啊。OK， 好，打卡我 short 啫啊。OK， 好啦，唔同角度拍一個 shot， 實在太靚。聽日咧喺呢度鏟落去雪坡度玩，係啦，聽日時間嘛。好啦，嚟到呢個八幡平頂上啊。好，咁我以為山頂好尖啊，好平嘅人喺度啊。OK， 好，咁啊兜個圈就算啦。平緩啊，雪坡啊，嗰個攻略就係1個鐘頭1個圈來回啦，行一半行成個鐘啊。因為雪地咧用嘅時間多啲啊，同埋即係我哋唔係好適宜，唔係好 confident 啊行雪地。啲日本人真係唔使拽杖上到嚟，好鬼犀利嘅。頭先上嗰度有幾個人咧就 cross country ski 啊，幾個人喺度啊。叫你攻咗頂㗎啦，平平無奇攻頂記。我補充體能啊。咁原本佢話咧兜個圈1個鐘，已經行一半1個鐘。唔理佢咁多嘢啊，總之係食啲嘢啦。OK， 自怕仔佢喎咁高架頸，見到樣就算㗎啦。OK， 食個包啦，呢啲嚟出日本中意食呢啲包蓮蓉包啊。我啲餡係1批就5個，10蚊到5個，2蚊個。美味啊，正啊。跟住咧，橙汁，西藏礦泉水個樽就係飛機上送嘅，橙汁就出仔橙汁，就350 yen 1 litre 啊，會幾平啊？你發現？買啲200 ml 嗰啲都要150蚊100。
哦，呢個景致真係好靚啊。OK，正前方係一個湖沼嚟嘅，而家幾隻冰就睇唔到啦。對面有個掹得黑嘅可以住啊，先我見有兩個人喺嗰度住啦。咁我而家行喺呢度咧，沿住呢個鋪知識分燈打行啦。1公里到啦，翻去起步點啦。不過行雪地我諗要1個鐘頭啦，到咗偷時1個鐘頭啊。OK，咁啊兜個圈啦。頭先呢度行過嚟，望唔到個平面啊，凹咗落嚟少少嚟。順光拍到有個 shot 喺度，真係好大字。起步嘅時候都有啲人嘅，行到尾得我一個人，好難搞啫。OK， 真係好靚嗰度。呢度唔同角度啦，又高咗位啦吓。唉，望到後邊嗰個山啊，一開車嚟啊，見到啦。呢個應該嚟到最高位啊，差唔多啦。睇個位向下啦。OK， 停車場大雪壁，唔使去到立山黑部咁遠。大雪壁，哇，近啲啊！大雪壁啊，哇！應該行落去影相啦，有建築物嗰度係終點啊，今日行山終點啊，哇，靚絕啊！滑雪滑落去犀利啊，行上去滑落去堅啊。OK， 下邊大雪壁，哇，超逼嚟喎，有乜手神玩完啊？咁囂扯夠膽落，真係犀利啊，難以想象啊。OK， 真係滑嘅佢，哇，勁啊 zoom 埋啲先。哇，好勁啊！好打斜啫，哇！真係攞命搏，玩命啊！真係睇見都驚啊！唔好話玩啊，傻友仔，哇！堅啊，好神奇啊！咁高雪上面有個廁所，真係好難理解啊！雖然佢係 close 咗，真係有心整嘅廁所就犀利啊！呢隻山頂嗰度整個廁所真係犀利啊！我呢個推開個窗就望到個雪山嘅，正門就對向呢個我哋後邊啦。哇！呢啲雪山有啲步道咧，就係咧啲人滑雪滑出嚟嘅。後山呢度我喺後邊，後面啊，唔係正前方，後邊啊。OK。好啦，而家我浸溫泉咧，先陣間。頭先我真係太攰啦，玩咗4個鐘頭。質素咧就一般般啊，不過係自助餐，一陣間食嘅4碗飯搞掂啦，晏就食咗好少嘢。OK， 聽朝早餐自助餐係食飽啲嘅。OK。啲角落喺邊？咁呢度有幾個強國人講嘢鬼咁大聲，話抽飯。好，呢個露天風呂男嘅。原來可以喺停車場行過嚟嘅，咁拍個 V 就清楚啲啦。後邊係大雪北、大雪山，呢個雪坡下邊條路嚟嘅。如果夏天冇堆雪，咪直情望到啲馬路，真係奇怪㗎嘛。唔使偷影啊，驚冇人影下啦。女人就向入邊嘅，咁啊安全啲。男人就坦蕩蕩條條肥，冇乜所謂啊。OK。後邊啲白色嘅雪嚟嘅全部。啱啱食完飯冇人浸溫泉，怕啲露天風呂。其實馬路睇到晒嘅，而家冇人浸就冇問題啦。呢山坡上邊呢度有一紮雪坡，幾誇張雪啊 ！OK 啊，咁咧泥漿用嚟運用嚟㗎，咁啲。溫泉水由個池底卜上嚟，每一個池都好細嘅啫，就我諗3米乘3米咧，大嗰個就大啲，細嗰個即係3米乘3米嘅啫。zoom 埋睇下，再 OK， 再 zoom 埋啲4倍啦，4倍太暗啦呢個。OK， 好啦，呢度又有另外一個泉眼啦，zoom 埋睇下啦嚇就話，哇！肯定騰出溫泉嘅，肯定攞水啊！上面一個呢一個，一陣咪好濃嗰啲味啊！咁肯正個河谷嗰度㗎，上面雪山，哇！呢啲真係秘境嘅啫，唔係講笑啫。哇！有價值㗎嘛呢度，仲加油
雪地行山添，真係100分咁嘅行程啊！露天風呂啊，啲女人着衫嘅啊，咁呢個大雪壁唔好抵落。咁呢個巴士站嗰度，今晚住呢度啦。而家有人浸溫泉啊，我4點先到，3點幾有人浸溫泉，都有隻開車嚟，自行車、單車。OK， 好啦，入閘啦。好啦，正前方應該係我住嘅藤七溫泉啊，冇人好似我咁傻啊，坐巴士嚟跟住行路過去啊。哇！呢個梗係絕景嚟呢度，你睇下，啲景致幾迷人。哇！呢個壁真係唔係講笑啊，4米、10米有呢度咁逼，真係好靚呢度真係。家庭式真係秘境嘅溫泉酒店，全部露天風呂。頭先經過見到個福泉眼啦，一眼望晒房間。咁啊，真原始風味啊！但係真係好靚啊！呢度啊，哦，停車場雪波，哇，無敵靚景。咁啊，廁所都喺出邊㗎。咁唔同啲當尾煙啊，呢度唔知有咩嘢食啊，唔好理咁啦。OK。咁啊，去露天風呂咧要行戶外咁滯嘅，換嗰啲鞋。咁呢啲啊正常啲鞋喺室內用呢個啦，出邊入嚟着得鞋就放喺呢一度咯。啊，咁啊佢有時間啦，6點鐘晚飯食，朝頭早7點鐘嚇。呢啲家庭式旅館就冇得個時間㗎，冇得就係咁啊。轉反之後你就呢個叫做八幡平市呢度啊，八幡平走廊。輾轉去到呢度啦，走廊下有啲人簽啲名喺度噶，好犀利簽名啊。OK， 咁可能名人啦。咁呢度有個路線圖啦，攻略圖啊，露天風呂牌呢度啦。OK， 咁你轉翻上去就我上邊度啦。呢度聞到溫泉味啦，咁啊咧下邊應該係泉眼嚟噶啦，呢個位啊。有啲管道喺度，應該下邊就藤七溫泉啦。咁肯定攞水，睇真啲啦。奶黃色噶，最正嘅泉個奶黃色。咁啊應該落去下邊，沿住河谷落到下邊咧，應該就係個溫泉噶，應該係下邊就係應該嚇。OK， 哦，靚，哇！睇呢個景致，真係絕景啊！真係，哇！真係絕景喺度。應該唔會太遠嚇。Okay.